早晨，歡迎收睇長記 YouTube Channel。好，今日所介紹嘅國產小報咧，相信熟單車嘅大家都知係真係都幾熱門。而同大家分享 Java Leo 電子12速係如何配對同埋調波嘅。第一步先由 App Store 嗰度 download 個 Apps 輪風嘅 Realtalk。配對方法係同配對藍牙耳機係幾乎一模一樣，開 GPS 同埋開藍牙。好，開完 GPS 同埋藍牙咧，咁就請搜尋你嘅電子轉播。但係值得留意嘅係咧，而家電子轉播咧好多咧都係有嗰個休眠模式嘅，咁就勞煩你咧手動撳一撳嗰個轉速掣。好，嚟到主畫面右下角。基本上轉波就係需要用到右下角齒輪圖案嘅啫。好，先由飛輪嘅選擇翻你接車所選用嘅幾多速嘅飛輪。好，跟住我哋就調嗰個初始校準啦，即係每部車嘅尾叉同埋飛輪咧，配搭唔同輪組咧，都會有唔同嗰個情況發生嘅。有啲車咧就落唔到最低嘅。咁我哋就用個手機啦，調個初始校準啦。你可以留意一下左下角就有嗰個實時調嘅。佢落唔到最低，咁我哋就往佢最細格咧，你見到藍色燈嘅，我不斷咁樣俾力撳嗰個手機，係啦。跟住留意翻咧，開始咧，慢慢咧嗰部飛輪咧就跳翻落去嘅啦。好，值得留意嘅咧係市面上咧好多唔同品牌嘅電子轉速，咁佢呢個品牌咧 set 咧係 set 第一波，咁我亦都有試過咧係有啲咧係要求第6、7格嘅6、7波咁樣先可以調到嘅，咁要大家留意一下。好，跟住我哋逐格微調啦，係用到第3格。咁呢部車咧，嗱你留意一下，佢嗰個官方參考值咧係1050嘅，其實咧你調到1050咧，就開始跳㗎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就係個力俾多咗，咁我哋就試下將個力減少嚟解決嗰個跳鏈雜音問題嘅。其實呢件事都反映咗有陣時整單車咧，真係唔好死嘅，要真係好似李小龍咁樣嘅 be water， 即係靈活變通嘅，先可以整到嘅。有陣時單車咧，你淨係望住嗰個就係死記佢嗰個傳輸咧，未必 work嘅。有陣時有啲嘢。好，咁調電子波呢個用手機嗰個部分咧，其實就已經搞掂嘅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每個波腳咧都會有嘅 HL 螺絲啦。咁 L 嗰粒咧就係管住而家咧最輕腳最大塊飛輪嗰個位嘅。你順時針扭咧，咁就係鎖緊佢嘅。咁鎖得多咧，咁個飛輪咧就係去唔到最大嘅啦，管住佢。咁要適當咁樣俾力嘅，咁樣管住唔上唔落咧，卡中個位就 OK 嘅啦。順時針緊，逆時針。咁正常呢兩粒咧，你電子波 set 得好咧，就唔使點樣扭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咧就已經搞掂咗啦，成部車你睇已經轉得好準嘅。行快啲，明白未？咁啊，冇字啊，真係咁啊，好高對腳。